邵家臻，早晨。早晨兩位，你早晨，你 collapse 咗未啊？你好哇！琴日都 ，collapse 真係 collapse 啦，因為佢完全係喺我哋嘅想象之外啊！點解咧？點解會係想象之外？有幾嚴重咧個情況？唔係咁啊，我可能即係比較純笨一啲啊，因為我以為咧選舉咧令人謙卑啊嘛。係啊，因為大家即係無論你見到以前啊葉劉又好，或者好多走過選舉嘅人都好，或者自己都好啦。喺選舉過程裏邊，你知道啦，不斷去了解啦、溝通啦，你就一定係會發現咧自己識嘅嘢好少啊。係嘛？咁啊，於是乎就要學習啦咁樣。咁你話咁，所以你話喺選舉期間個個都虛懷若谷咁樣啦嚇，你話係假都好，或者理論上擺個款出嚟，咁擺個款出嚟要咁樣係嘛？款又好，內容又好啦，咁都係。咁但係咧，哇！呢個即係林鄭，即係林鄭咧，即係有啲唔同嘅，即係佢咧就好打得。嚟到嘅時候咧，都已經係佢又或者有自己有少少唔舒服噶啦，可能都係因為唔舒服啦。但係咧就係苦口苦面，或者黑落黑面啊！呢個睇演繹㗎啦，呢個真係。咁但係你一坐低咧就話啊，佢同福利咧就係心係福利嘅。做緊無論係以前做社署署長，定係做緊而家嘅扶貧委員會嘅主席，都好啦。其實佢係心係福利嘅咁樣咁講。咁但係轉頭咧，喺好多唔同嘅問題上面咧，佢就開始不耐煩啦，或者答法咧就係喂，好難咁短時間答你嘅喎，我哋點答你啊？你問佢啲乜嘢啊？問佢啲乜嘢？好難㗎，好坑嘅咩？好多人問佢好多唔同嘅問題嘅，即係一筆過撥款啊咁嗰啲啦，係嘛？當然有問啦，只不過有幾個位咧係佢其實嗱嗰種不耐煩嘅態度咧，就其實咧就喺成個會都係咁樣。好似我入去嘅時候，我介紹啲選委俾你識啊咁樣，佢都好似冇乜興趣咁樣，直接行埋位，跟住就話幾時拍係咪有人係遞嘢啊咁樣？係咪做？你哋係咪做戲做晒先啊？咁係咪咁啊？先啦，做埋先啦，跟住嚟啦，係咁樣。咁就一開始嘅邊啲位會比較講得辣興咗啦，所謂係啦。其實咧就整筆個撥款嗰度當然一個位啦。咁佢嗰個咁啊啲人梗係問嘅，行咗16年，而你又係始作俑者，咁你而家行咗16年啦，其實咩都會有疲態啊，咩都會有啲咩檢討咧，係嘛？知啦咁樣。係啦。咁佢就話佢都覺得有一個如果真係有瑕疵咧，佢都覺得係有一個瑕疵，唔係理念問題，係機構個執行力太低嘅問題。即係佢冇諗過咧，嗰啲機構咧。俾咗一個財務自主佢哋咧，佢冇諗過嗰個機構咧，啲機構咧唔係嗰個機構嘅，啲機構咧係咁鬼渣嘅，即係去管理財務咧咁鬼渣嘅咁樣。即係佢冇諗過，咁咧就不過同一時間有啲人梗係話啦，喂，唔係機構渣啊，而係成個制度有問題。咁佢話唔係喎，如果制度有問題嘅話，你又唔會見到有啲喺佢嘅競選裏邊咧，有兩個機構嘅話事人咧。喺佢啲競選裏面咧出現咧，同埋咧係支持佢講緊因為一筆過撥款令到佢某啲服務好創新，令到佢某啲即係自己好上心嘅題目，可以用自己可以即係有資源可以去提供服務。即係佢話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唔會有啲好嘢啊。係咪？兩個機構。所以咧，入咗兩個機構。兩個機構。OK。咁咧就會呢啲咁樣，我哋嘩然嘅，因為即係你將個問題。即係話過於係嗰個機構嘅管理能力嘅問題咧。咁呢個大佬啊，如果香港即係有咁400幾個機構咁就有2個機構咧就做到，我當唔好話2個，佢有2% 嘅機構啦，係我俾晒面你啦，作到大晒啦。2% 嘅機構咧係做得好，有啲服務嘅自主，有啲財務嘅自主，做到啲嘢。咁但係大家都 suffer 緊啊嘛。係啊，係咯。係咪呢個係98%都 suffer 緊，大佬咁點啊？係嘛？你都要解㗎，係嘛？係咯。係嘛？呢個位啦，呢個位係即係整體來説係嘩然嘅啦。第二個咧，整體來説你嘩然嘅咧，就係全民退保啊，當然係咪？咁啊，全民退保佢好唔耐煩嘅，佢成日都話：喂，我講咗㗎啦，我唔。或者唔會咁樣啊，就講嘢會唔會啊？唔會咁咪講完，冇嘢補充。即係會唔會重新檢討啊？唔會咁。一定問呢啲嘢啦，係咪？話財務即係阿周永新嗰個方案啊，或者係成個諮詢裏邊咧，咁多唔同嘅調查啊，有好多民意啊咁樣，即係嗰啲嘢啦，梗係。咁佢嘅講法咧就咁嘅。佢就話咧，我一直都覺得
呢個學者方案咧計錯數嘛。即係佢哋條數咧，佢哋即係你話咩2064啊嗰啲咧，你點樣計法啊？喂，佢計錯數喎，條數唔係咁計。我最唔滿意嘅就係你削弱咗強積金嗰條支柱，同埋你計錯數，唔係咁計嘅條數。咁點計咧？佢當然話冇時間講啦。咁啊冇時間講。總之你係計錯數咯。不過咧，財務嘅持續性呢個都唔係最重要問題。係。佢話佢仲有一個問題，呢個問題我係第一次聽嘅，反而係令到我哋驚訝嘅就係我自己嘅福利，我自己一直都唔同意咧係全民性嘅社會福利。我根本就唔同意，因為福利觀念嘅問題，我自己本身就唔同意呢個觀念，所以係理念嘅問題。咁呢個就真係大件事啊！係啊，咁你真係玩我哋一鑊啊！係啊，咁你傾嚟都係做咩啫？係咯，咁研究嚟做咩咧？佢玩阿周永新玩到好殘喎，而家咁樣。你低溫就如果係低溫就話我理念上我係乜嘢嘅？咁我冇研究啦，冇底線啊，冇嗰啲冇前設啊，你唔好講呢啲嘢啦。係咯。咁你大家全民同你討論一次嗱，我哋都覺得由全民退保變為全民討論退保都已經係一件好戇居嘅事。係。而家係全民俾你玩一鑊，去圍繞住退保俾你玩一鑊，咁呢個係更加戇居嘅事。呢個而你呢個長官意志，你自己唔中意就唔中意㗎啦。咁呢個真係又係第二，即係大家即刻冇嘢講啦。咁當然喺個別上嚟講，你話即係曾健超咁，佢真係有問佢對於警監會改革嘅睇法。佢仲串啊個反應係嘛？咁你咪提出嚟咯，即係咁樣係嘛？你可以提出嚟嘅，你可以提出嚟嘅，咪咁樣，咁梗係可以提出嚟啦，提出都唔得咩？係啊，喂徐家珍，我想問埋，其實佢嚟咧係咪即係其實有啲君臨天下就我都夠票？其實佢真係嚟佢做乜嚟揾你？又唔係嚟求票？如果咁嘅態度就唔係嚟求票㗎啦。係咯，佢知道你哋唔會俾佢啦，咁係咪即係我嚟做？佢嚟做咩咧？其實係咯，你都唔明。你覺得？我諗佢係行禮如儀咁樣咧，即係我作為一個候選人，我要見晒咁多個唔同嘅 sector，咁你哋今次又要叫做5個團隊都一齊約我，係嘛？咁我未嚟咯咁樣，但係咧其實佢真係冇講過話我唔夠票啊，或者我話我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啊，嚟緊咧我要大家嘅點樣配合啊咁樣，即係佢。就算我同佢講行政立法關係咁老掉牙嘅問題，我梗係話俾佢聽，即係唔好再係以前咁偏聽啊，即係咁用人為親啊咁樣。佢回應係點咧？佢話我係新丁，佢話我行政立法關係唔係淨係政府嘅錯嚟嘅，你啲立法會議員係咪都係搞到件事搞到個關係和晒，啱啱撥款。公務小組撥款就係咁，你哋搞到件事過晒。咁喂，大佬，我哋而家講嘅一啲好大路嘅嘢，喂，唔好偏聽，跟住就話喂，你哋自己喐手先嘅咁樣。喂，咁大家互相，咁我嘅話要喐手先啦，你哋幫關係咪？幫團係咯，嗰啲咁大家互相會話對方喐手先嘅話咧，咁呢個就唔係溝通啦，係大家進逼咯，而家係咪啊？喂，嗰個氣氛係咪惡劣到真係好似嗌交咁咧？其實。有冇咧？有嗌交，有嗌交，嗌交。有啲部分嗌交嚇。即係大家好踴躍咁舉手，咁好想即係大家都好想即係忍唔住啊，要表達意見。喂，徐家昌，你哋好鬼斯文啫，嗌交都舉手嘅。點解？即係佢係咪有啲就係忍唔住就喺下邊嗌上嚟啦？OK 都有。但係有一紮咧就喺度舉手，即係話好想發言。我想講咁樣。好想發言。咁嗰次氣氛，所以個氣氛係我哋以為我哋見過好多個啦，見晒啦而家嚇，見晒啦。就算你話我哋同葉劉。同莊爭唔好講胡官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同葉劉佢係喺政治上好硬啦，23條嗰啲好硬，但係福利上佢成日都話自己唔識，好想聽大家講，同埋有啲嘢可以改，佢要葉劉懶醒咁啊嘛，同佢講與世斷啊，覺得就好似係請緊人走係一件好勁嘅事咁樣，點知我哋話俾佢聽話呢個係傷口嚟喎，我哋最憎咯喎咁樣。佢成日都係呢啲嘢嘅葉劉，以為佢好醒咁樣，咁但係佢聽完之後咧話，
呢個我可以，我真係學到，我唔知道係咁諗，我真係學到，我可以翻。其實我哋第二次我仲會改一改我個政綱嘅咁樣。咁佢就咁呢啲咪大家咪會即係你一縮一縮，咁大家咪調戲一句一句，即係起碼個謙卑做一個表面嘅謙卑都重要啦，係嘛？即係聽人講嘢啊，聆聽啊都重要啊。佢連呢樣都唔咁啦，係嘛？咁我咁樣，咁樣但係阿 John 咁樣，雖然佢嗰日又係病啦，個個都病，又係病，講嘢好攰，但係間中有啲幽默。咁啲人問有啲位佢唔答你啊，佢話全民退保，個全民性嗰部分佢唔答，佢唔想表態，或者你心裏面知道佢點諗，不過佢都話。我會做過諮詢，我諮詢冇前提，我重新做過諮詢，我覺得個諮詢工作做得唔好。嗱，呢個都係蠱惑嘅，係即係拖啊，同埋傾下啦咁。但係至少唔係一口回絕啊嘛，還原為諮詢咁樣嘅問題，咁呢個係，但係你冇一口回絕啦，有咩事啫？係咪？而家一口回絕，我亦都唔係個人利益嚟㗎嘛呢啲。咁我就總結佢根本佢好似頭先講啦，佢嚟即係好似見晒行禮如儀啫，佢根本冇求於你。嗱，呢個就充分反映到林鄭嘅性格啊！佢選舉冇令佢謙卑，而且令佢更加強硬，即係話我有得似啊！喂，我有400票、600票、700票啊！即係我要嚟做咩啫？就係咁樣咯。同埋咧，同埋佢真係覺得自己喺個優勢或者強勢裏邊，佢而家係做緊期望管理啊嘛。佢就係盡量唔好應承你嘢，因為應承咗佢全部都要，因為佢覺得自己會做到啊，做到特首啊，係咪？到佢時每一句説話同我計數咧，我而家係盡量唔好冚乜嘢，佢呢個我覺得係佢嘅策略。第一，你60票我唔要；第二，我所有嘅言論咧，我都係唔會俾到你捉到我嘅，唔會捉到我要我找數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咧，就係佢一旦當選咧，我相信佢權力在手咧，會比今天變本加厲好多好多倍。我會預示到係咁樣。佢嗰個表現嘅係乜嘢咧？就係咧，你諗過嘅嘢，我全部都諗過。你冇諗過，而家我冇諗過嘅嘢咧，就係唔值得諗嘅。即係嗰種咧，我叻過晒你哋全。呢個係一貫㗎，一貫。頭先阿森哥講，我同佢訪問過幾次，就係咁樣㗎。係啊，我提出晒啲唔同嘅意見，提出嗰唔同意見就話，呢個我哋考慮咗㗎啦，我哋已經否決咗啦，即係咁㗎。佢哋係咁樣㗎，佢個思維。噏到啲嘢我冇諗過嘅話咧，嗰啲嘢本身就戇居，係啦，值得諗嘅。冇錯啦，即係咁樣咯。我咁樣去呢個真係要係 A.O.，可能有 A.O. 嘅傲慢啦，係咪 A.O.？ 但係而家你做緊嘅係一個政治人啊嘛，你選佢嘛，唔係 A.O. 嘛。喂，邵家臻，最後想問下你，咁你而家呢即係60票點樣提名法有個決定未？未23號先會有。咁因為我哋有10幾個咧係睇公民提名，有10幾有應該餘下嗰啲咧有廿幾個咧就未決定，餘下嗰啲咧有大概即係有啲係俾阿胡官啦，多啲俾胡官啦，但係亦都有啲係會俾阿 John 嘅。係嗱，我諗即係23號即係22號嗰個提名公民提名期結束咗之後，你做決定啦。不過我就俾個忠告你啦，唔好咁問啊。唔好再搞咁耐啊！因為咧，即係我唔理你哋嘅政治取態。3月1號係截止啊，3月1號截止。3月1號截止。會寫錯表㗎，會填錯身份證號碼㗎，嗰張表會無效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到最後咁就浪費咗㗎啦。無論你哋個策略係點樣嚇，希望唔好問呢點係我即係對你哋嘅一個期望同埋一個意見，好嘛？OK，喂，多謝你啊，多謝邵家臻，唔該曬邵家臻 ，thank you。邵家臻就係社福界嘅選委議員而家係選委啦，立法會議員亦都係啊。咁嗱，我頭先講咧就話林鄭對呢60票佢就即係根本我唔稀罕啊，呢種態度咧係完全係折射到反射到咧，佢真係當咗權之後咧係會變本加厲啊！佢唔需要求啦嘛，係嘛？而家仲要求喎，不過我唔使求你社福界。OK， 我大把貨，我大把貨，唔稀罕你，唔稀罕。咁當佢一旦當選嘅時候，我完全冇所求，咪亂嚟都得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林鄭嘅性格。呢個我認為佢會比689會更加得人驚，係更加得人驚。呢個有 A.O. 嘅裏邊嘅傲慢嘅元素喺度，係好得人驚嘅事嚟嘅。